塵封只為生計牽，尋夢知我恨爆雨夢遊，山野苦寒甘地受，歲月流逝去，卻復係半縷。普及推廣，而且咧喺過年期間，我相信中意刷小視頻嘅朋友一定會睇到榮姐嘅視頻啦。近年嚟咧，我哋梁玉榮主席亦都善於通過互聯網啦，拍攝好多啲粵曲嘅短視頻進行普及同埋推廣，每一條都流量好高啊，幾十萬人次嚟瀏覽。榮姐最爆嘅嗰條視頻係幾多瀏覽量？我舊年開始拍嗰個短視頻嘅，咁咧真係我覺得非常之多謝廣大嘅知音朋友對我嘅工作室嘅視頻號同埋對我嘅抖音嘅大力支持啦。因為我覺得咧真係其實互聯網俾咗我哋一個好好嘅平台，令到我同觀眾之間架起咗一座以前冇嘅橋梁。架起咗一棟好好嘅橋梁，咁令到我哋能夠知道觀眾朋友佢哋係想睇乜嘢，因為其實我都好多時咧，我一得閒咧就會睇啲觀眾朋友俾我嘅留言啦，你仲會回覆佢哋嘅留言？係我唔得閒回覆，但係我會睇。哇！所以咧，真係想等阿榮姐關注嘅話，一定會喺下邊留言啦。係啊，咁舊年咧就通過大家嘅支持啦，我哋嘅努力咧，咁咧就視頻號嗰度咧就頒咗一個叫做優秀創作獎俾我哋嘅。哇！俾啲掌聲榮姐啊！多謝多謝，恭喜恭喜！咁一共咧我記得瀏覽量係1600幾萬。哇！1600幾萬，咁啊就真係好多謝大家。咁其實我覺得而家嘅平台互聯網嘅平台咧，令到我哋同更加多嘅觀眾建立一種關係咯。因為我哋以前淨係喺舞台演出啦，咁啊每個劇場咧就頂多都係坐千零人啊、2000人啊咁樣。咁而家咧真係你發一個視頻或者你發一個錄音，都有好多人可以睇到咯。所以真係吸引咗好多嘅戲迷啦，去關注下好多曲迷咧，去通過短視頻咧去欣賞到榮姐嘅演唱。嗱，點解咧喺呢個時候要等阿榮姐留一留步咧？係因為我知道咧，中山小欖有一位小朋友，有一位曲迷啊，記得點讚關注我啦，麼麼噠！